咁大個仔第一次嚟呢個海洋公園灣景餐廳，因為好貴，係啊，但係覺得都冇乜機會啦，咁所以就不如就嚟一鋪啦，喺度嗌嘢食啦。哦，咁樣嗌嘢食嘅，哎呀，即係要兜圈攞咗你想攞嘅嘢食物，跟住就俾錢啦。有嘢食嘅，不過當然啦，我哋食物嘅要求嚟計咧，就一定唔滿意嘅啦。不過都叫開心有嘢食，咁而家用個生日優惠食咗佢先，揀嘢食咯喂。我哋話真係咁差嘅啫，而最正就係咧，佢有呢個特色兒童餐，我頭先已經俾個小朋友嘅兒童餐吸引。我好大膽，大聲嗌咗一句：我要特色兒童餐。跟住而家就有人招呼我啦。特色兒童餐，好期待啊！特色兒童餐啊，哈哈哈！我終於得到一個特色兒童餐啊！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一包得啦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佢話我係大 BB，但我係中佬嚟㗎。我而家扮火車，點解調轉行嘅個火車？點解我個火車要調轉行嘅？我兒童餐啊，仲有本自然守衛隊啊，呵，好正啊！本簿濕咗，叫佢換個兒童餐，要打開嚟睇咩嚟先 ？Push here，OK。哇！我最中意啫喱啦！哇！都係普通嘢。咁我唔係啊，食嘢先啦。